蹟。佢哋之間冇多餘或者會傷害大家嘅物種，大家互相平衡。而你哋呢啲聰明嘅人類喺呢度開始成為主角。你哋由地球經過40億年累積而成嘅遺產中受惠。你哋只有20萬年歷史，但係你哋改變咗世界嘅面貌。雖然你哋有弱點，但你哋佔據所有棲息地，征服所有土地，任何生物都未試過咁做。人類經過18萬年嘅游牧歲月，由於氣候變得溫和，佢哋開始安定落嚟。佢哋唔在意打獵為生，佢哋選擇喺充滿漁獵同野生動植物嘅濕地定居。喺呢度，土地、水同生命體渾然一體。即使到咗今日，大部分人類都倚傍住海岸、河邊同湖畔而居。現今地球上每4個人就有1個人仍然沿用6000年前人類嘅生活方式，佢哋年復一年，只係依靠天然資源嚟生存。地球上有15億人口沿用呢種生活方式，呢個數目比富裕國家人口總和仲要多。生命短暫，人類生活多數要依靠勞力，無可預知嘅大自然令人類生活更艱苦。教育係罕有嘅特權，子女係家庭唯一嘅資產。每個人生存喺世上，都要對自己家庭作出貢獻。人類嘅天分在於經常洞悉自己嘅弱點，佢哋想擴張領土，但係自知力有不逮，於是佢哋喺動物身上尋求呢種力量，並且馴養佢哋作為自己嘅僕役。但係未得溫飽，又點去征服世界呢？人類發明耕種，
改變自己到處覓食嘅野獸本質。當時係少於1萬年之前，農業係人類首輪偉大嘅革命。人類唔需要再去狩獵同搜刮食物，而且意外咁促成咗城市同文明嘅誕生。人類逐漸淡忘幾千年嚟艱苦覓食嘅記憶，佢哋學識因應不同嘅土壤同氣候而耕種不同嘅農作物。好似地球上所有動物，人類每日首要任務係令自己溫飽。當土壤貧瘠、水源稀少嘅時候，人類就要施展渾身解數，善用土地資源，栽種食糧。人類以極大嘅耐性專注無數土地，而且近乎祭祀儀式一樣不斷重複。農業仍然係世界上最普遍嘅職業。地球一半人口仍然以農耕為業，當中超過3/4運用人手耕作。農業好似傳統一樣，一代接一代，有血有汗咁薪火相傳，因為佢係人類生存嘅先決條件。人類依賴人力生存，久而久之，佢哋開始發掘地上嘅能量。呢啲火焰亦都嚟自植物，一束陽光，即係最原始嘅太陽能量，喺1億年前俾數以百萬計嘅樹木俘虜，歷時幾百萬年之後，最後形成煤、天然氣，更重要嘅係石油。呢束陽光將人類由辛勞嘅泥土中解放，石油令人類由時間嘅束縛中解放，石油令部分人得享從未有過嘅舒適。只係50年，僅僅一代人嘅時間，地球發生根本變化。呢個變化係歷來人類從未體驗過嘅。越嚟越快，過去60年，人類人口倍增，超過20億人移居城市。越嚟越快，中國深圳喺40年前只係一條偏僻嘅漁村，而家就擁有數以百計嘅摩天大廈同千萬人口。越嚟越快，呢20年嚟，上海建成3000棟巨型商廈，數百棟商廈亦將快落成。今日，地球上70億人口，有一半住喺城市。紐約係世界上第一個超級城市，亦係人類無止境剝削地球資源嘅象徵。呢度嘅人使用數百萬移民嘅人力資源、煤嘅能量，亦放肆無度使用石油能量。
美國最先發現同利用黑金呢種珍貴而具革命性嘅能量。喺農田上，機器取代人力。一升石油等於100對人手喺一日之內所產生嘅能量。目前美國只有300萬農夫，佢哋出產嘅穀物可以提供20億人口嘅食糧。但係大部分穀物並非用作食糧，喺美國就好似其他工業國，穀物會用嚟餵飼牲口或者作為生化燃料。源自太陽嘅能量驅走耕地乾旱嘅困擾。人類70%嘅用水都係用作灌溉嘅。喺大自然，一切互相聯繫，拓展耕地同埋種植單一穀物，令寄生蟲繁殖得更多更快。石油化工革命帶嚟嘅殺蟲劑殲滅寄生蟲，農作物失收同饑荒成為煙遠嘅回憶。眼前最頭痛嘅係點樣處理現代農業帶嚟嘅其他影響。有毒嘅殺蟲劑滲入空氣、泥土、動植物、河流、海洋，佢哋入侵一切生命賴以生存嘅細胞核心。對受惠於農業嘅人類，呢啲殺蟲劑有冇害呢？呢啲身穿黃色保護衣嘅農夫可能有另一種體會。另一樣農業化學品就係肥料。就算一小片土地，但係賦以肥料，都可以有前所未有嘅豐富收成。已經適應既有土地同氣候嘅穀物，被多產同易於運輸嘅品種所取代。所以喺上一個世紀，農夫喺過去數千年培育發展嘅3/4品種全部絕種。極目所見，肥料在下，塑料在上嘅艾美利亞溫室係歐洲嘅菜園，大批形狀整齊嘅蔬菜，每日等候數以百計嘅卡車，將佢哋運送到歐洲大陸嘅超級市場。國家越發展，國民食嘅肉就越多。如果唔依靠集中形式嘅牛場，又點滿足全球不斷增長嘅需求呢？越嚟越快，牲口可能一生都未見過草原。比動物一生嘅時間更快嘅製肉工序，成為日常程序。比數百萬牛隻踐踏嘅遼闊養殖場，寸草不生。一隊隊卡車由全國各地運嚟數以噸計嘅穀物、黃豆同豐富蛋白質嘅顆粒，佢哋最終會變成一噸噸嘅肉。結果係生產1公斤嘅馬鈴薯要100公升水，1公斤嘅米要4000公升水。1公斤嘅牛肉就要13000公升水，但係咁並未計算喺生產同運輸過程當中耗用嘅石油。我哋嘅農業要靠石油推動，農作物可以養活現時地球人口嘅2倍，但係多元性被標準化取代。農業令我哋享受到夢中自由嘅舒適，但係就令我哋嘅生活完全依賴石油。呢個係新嘅時間觀念。我哋嘅時鐘隨住永不言倦嘅轉悠機器嘅節奏一齊擺動。整個地球都好注意我哋寄予希望同幻想嘅節拍器。同樣嘅希望同幻想，隨住我哋嘅需求同越嚟越難滿足嘅慾望而增加。我哋知道平價石油好快會耗盡，